呢個地方我好熟悉，因為咁多年來我帶住好多啲退伍軍人，佢哋喺歐洲、喺亞洲同埋好多嘅地方嚟到打仗，但係我好感觸，因為今時今日冇一個仲生存，我好懷念佢哋。佢哋喺80多年前打仗，但係維護呢個和平係有一個好大嘅代價。我哋可以講，今時今日我哋嘅下一代唔明白到和平好珍貴，我哋應該多啲嚟到去明白到我哋要爭取和平，嚟到好好咁樣做一個好嘅世界俾我哋嘅下一代。